我哋阿華哥又係撳錯咗，GPS 失咗係咪？阿華哥，我哋阿 William 哥特登留套嚟食明蝦炒臭豆，明蝦炒臭豆係咪？啊，跟住呢個阿 Lim，我介紹一樣嘢俾你哋，阿 Lim。頭先我聽 Ivan 講嘅，你哋有買 Starbucks 呢啲咁嘅杯係咪？你呢度俾你裝係咪？特別大杯嘅裝，因為如果你裝呢啲杯係咪？有剩嗰啲可以攞倒晒嘅，有呢啲裝滿晒俾你嘅，所以好抵嘅，仲有3蚊扣添，啱冇？啊，有3蚊扣。誒，我哋 Ivan 教我哋嘅，逼啊！係啊，喺嗰度賣咧，嗰度有得賣，賣咗去嗰度買9蚊變6蚊，11蚊就變8蚊。OK， 阿孝，我賣咗係咪？呢個幾多呢？22蚊啊，而家扣3蚊啊，有19、18、19啊。阿 baby，阿